如果我冇記錯，佢唔係叫炸粉街中學，應該係叫豪賢路中學啊。確實行到呢一段時間咧，俾我感覺上真係好少人，唔同話翻到去西關啊，又或者龍津路嗰啲市場，朝頭早好墟冚㗎。都係呢種浸咗湯之後咧，只要唔係浸太長，都唔會話變到好腍嘅。各位觀眾大家好，我而家所在位置就係倉邊路啊。今集影片咧又係我一個人拍攝嘅，咁咧我就會去豪賢路嗰度拍攝嘅。咁而家都係嗰句啦，未食早餐，8點鐘咁一路上我揾下睇下有咩好嘢食。地理位置先，喺鏡頭嘅後邊一路出去就會去到中山四路。咁喺前邊一直往前行轉左，就係月華路。如果喺前邊直行唔好上橋，轉右就係豪賢路啦。不過我哋咧廣州人就好得意啊，有幾條路名咧係唔按字面讀嘅。譬如黃沙啦個字面讀係黃色嘅黃啊嘛，讀黃嘅。譬如話豪賢路亦都係啦，如果按字面讀應該讀賢，而且按意思都應該係賢嘅。不過咧，通常我哋都會讀豪園路嘅。如果要入去豪賢路市場、豪園路市場嘅話咧，咁喺前邊呢度可以入得到去嘅。秉承住市場邊肯定有好嘢食嘅原則啦。咁但係今次咧，我就會行前少少喺嗰個房管局個入口嗰度入去嘅。咁喺嗰個方向咧，如果一直往前行，仲可以去到德政北路添。今集影片咧，亦都係會因應一位觀眾嘅要求去拍攝佢曾經住過嘅地方。咁佢話：不如順便過嚟睇下豪賢路市場啦。咁我面前呢個小北立交上咗去之後，一落橋對面就係小北花圈，就可以翻到去小北路啦。越秀公園應該係東門，我唔係好記得啦。總之係越秀公園其中一個門啦嚇。而家朝頭早8點鐘，路面係比較繁忙㗎啦。不過好多小朋友咧，就幼兒園嗰啲仲係要翻學嘅。幼兒園以外嘅咧，都仲係喺度放緊假。我哋過馬路先咧。咁觀眾喺留言裏邊就描述過，佢話豪賢路以前有個露天市場。咁當然啦，喺路城區其實呢啲露天市場、露天市集咧就已經為數不多啦。不過我諗佢應該講嘅係豪賢路市場或者豪園路市場啦。以下我就全部都讀豪賢啦嚇。觀眾要揾嘅係76號，咁或者我可以先揾到觀眾住個地方，應該唔係好難嘅，因為房管局呢度咧已經係197號㗎啦。豪賢路咧亦都係附近騎樓比較多嘅地方。中山3路固之唔多，其實豪賢路都有不少嘅。我面前呢度行緊嘅咧唔算係騎樓，因為佢係新起嘅大廈嚟嘅。反而對面我哋都見到有不少啊。譬如好似寫住棋牌嗰兩個字嗰度咧，佢都係一啲舊屋改造過嚟嘅啫。再往前行嗰啲係譬如呢一棟咁，譬如呢一棟咁，其實佢係新起嘅。再往後嗰啲又係騎樓啦。觀眾要揾嘅地方，我估計應該係會比較靠後嘅，因為佢要揾嘅係76號啊。呢度有個傳統竹升麵，不過我上一集先食過竹升麵，所以不必啦。呢個係咪好出名嗰個咧？禮記冇乜印象啊。咁嚟到廣州咧，就好多時候早餐都係主要圍繞兩種嘅。第一種咧就係食腸粉嚇，所以點解我成日食腸粉就係咁解。第二種咧就係食雲吞麵。繼續往前行，應該會越嚟越近㗎啦。咁大家睇見上邊嗰啲樹木係咪好多咧？咁同埋比較有趣嘅係咧，豪賢路係應該係俾東風路切開兩半，我唔記得有冇記錯究竟係咪東風路？但係佢係比較得意切開咗兩半，唔知觀眾所講嘅會唔會喺前邊？點都好啦，我哋一路行一路講。大家見到對面係咪好多執法部門嘅車？因為呢度咧係比較近交警嗰邊嘅，咁所以咧係會比較多。有時候以前佢哋仲會有更多車停放喺度嘅時候咧，係有時係會塞車，因為豪園路咧唔係好闊嘅單行線嚟嘅。有時咧坐巴士經過咩6號車嗰啲咧，都係會塞車嘅。而家6號車仲經唔經豪園路咧？
好似唔經嘅。曾經有一段時間係會經過豪賢路嘅。至於我面前呢度咧，其實就係豪賢路市場啦。希望我冇記錯啦吧？通常都係按路名嚟起嘅，佢有分室內同埋室外嘅。但係通常呢個市場，我認為咧就室外部分就刺激過室內好多嘅。咁但係夏天咧就會唔會室內熱鬧啲咧？唔好意思，我冇入過去嚇。不過從呢個角度睇埋去，應該都比較一般嘅喎。咁係通常室內啲鋪頭咧，佢租金肯定係會貴啲嘅。咁室外嗰啲咧，好多都係自己讓個地方出嚟租俾人用嘅啫嘛，咁自然就平啲咯。嗱，我哋睇下對面門牌號碼係136號。至於呢度行入去咧，就已經係豪賢路市場㗎啦。我都係會咁叫嘅，即係戶外部分咧。咁我先唔行呢度住，我先揾咗觀眾住過嘅地方先。首先咧，呢度並唔係傳統意義上嘅旅遊區嚟嘅，咁所以遊客嘅東西就並不太多啦嚇。我記得如果冇記錯嘅話，呢度係起緊一個地鐵站嘅。咁呢度咧以前應該算東山區，我唔係好記得啦啊。但係我之前經常講過啦，喺越秀區咧、老城區咧，一個地鐵站都冇在興建中嘅。呢度即使以前係東山區路咧，都係比較近越秀區嘅。咁咧就係真係唯一為數不多其中一個修建中，仲有另外一個喺大沙頭嗰邊嘅。嗱，咁呢條路咧就已經係德政北嘅。如果我冇記錯嘅話，呢條路咧又多嘢食啲嘅。我哋繼續揾埋觀眾要揾嘅地方添。再嚟對面，大家見唔見到一個寫字樓啊？有間便利店噶嘛。我老婆成日講啊，喺東風路上邊咧，好似呢啲咁比較好嘅寫字樓咧，其實並不太多，通常都係一啲好舊嘅，譬如話後邊呢一棟咁啦嚇。可能因為政府部門比較多，不得而知。嗱，既然嚟到，我帶大家睇下。我先頭咪講話，好多人嗰啲早餐食嘅方法都唔同嘅。嗱，譬如呢一種咁，佢哋就係外省嘅味道啦嚇。咁咧就打包帶走就係㗎啦。咁至於面前呢度咧，就比較接近廣東嘅味道嘅，佢係上邊寫住煲仔飯咁啊。朝頭早邊人食煲仔飯嘅，通常都係可能會租個門面出嚟俾人賣下早餐咁嘅。咁呢個咧就近廣東味道少少，我見到有炒麵啦。腸粉啦、豬腸粉嚇、油炸鬼啊、豆漿各種啦。如果我冇記錯，繼續往前行，應該就差唔多到觀眾講嘅地方。佢有描述過嗰間屋嘅，佢話係一棟3層樓嘅紅磚屋啊。咁至於喺我後邊咧，已經係107號啦。廣州咧，騎樓是很重要的。一打颱風嘅時候咧，落雨嘅時候咧就見效㗎啦。據說過幾日又有颱風。今朝睇新聞話嗰個風吹得越嚟越近廣東，冇吹咗去福建嗰邊。咁會唔會好大雨咧？不過可能呢條片出街嘅時候咧，個颱風已經登陸咗，到時知道咩情況。好，我哋繼續行。我見到對面已經係90號嚟㗎啦。應該係會喺對面嘅，因為對面係雙數門牌號碼啊嘛。再睇清楚啲先嚇。我估會唔會係前邊嗰度咧？去到睇咗先嚇，好有可能係。好啦，我見到呢度已經係78號，咁76號可能會喺呢個位置。但係咁喎，大家睇唔睇到？已經變咗一個住宅樓咯喎。78號隔離應該係76啦，係嘛？咁樣喎，等我證實下呢間屋係咪76號先，又或者喺呢條巷仔行入去。嗱，我證實過對面我見到啦，寫住56號喎，中間嗰啲門牌號碼去咗邊呢？咁我見到呢度係有條路仔入去嘅，但係關住門㗎噃。會唔會呢位觀眾離開呢度太長時間，已經變化太多咧？真係唔出奇，我極有理由相信係呢個原因嘅。如果按門牌號碼推測，應該可能會係呢個位置啦。蘇關萬年根本你冇可能得到去。呢度寫住已經係78號啦。咁我再行前少少，睇下各個門牌號碼先。呢度78號呢度係家電維修中心。
然之後再往前行，呢度睇唔到門牌號碼，我睇到門牌號碼啦，呢度寫住80號。咁按道理一路往前行，呢個門牌號碼就越嚟越細，甚至乎內行裏邊我見到嘅係80號。咁我嘗試下喺後邊兜過去睇下喺後邊揾唔揾得到。咁好老實講，機會好低，好渺茫。如果係咁嘅話，咁應該已經變成咗呢棟大廈嗰個啦。呢度寫住係56號109，可能佢將好多門牌號碼已經抹走晒，唔出奇㗎。而且你冇理由再繼續往前行又變翻76號㗎嘛，係咪？咁點都好啦，我哋行晒再講啦。行完呢度，我哋再帶大家翻去豪賢路市場嗰邊行下，嗰度係可以通往中山四路嘅。嗱，我喺前邊咧就見到一個地方寫住萬福里，咁啊有人入得到去嘅，就唔係封閉式管理嘅。我嘗試喺嗰度行入去睇下，同埋嗰度係可以去到成悅大廈。唔知大家知唔知咩成悅大廈咧嚇？一個政府部門啦嚇。成悅大廈，如果我冇記錯，以前公司要辦理一個營業執照咧，因為以前公司係好多分公司，好散嘅，咁有好多分公司啦、分支機構啦，咁都係要嚟成悅大廈呢度攞證嘅，所以咧喺呢度係會見到有好多着得比較應該點講啊？扭下咁嗰個女仔咧，着到比較正裝，我哋會叫做咁嘅人喺呢度出沒嘅，明明係老街道，點解會咁嘅咧？其實佢哋就係去嗰啲部門度辦理一啲行政嘅文書啊，各種咁樣咯。哦，萬福里呢度又得意喎，我真係第一次入嚟嘅。呢度應該可以穿翻出去東風路嘅，呢邊就係東風路啦。先頭我哋見到嗰度越秀北路。好啦，我都證實過啦，係嘅，係揾唔到嘅。咁好有可能隨住社會嘅進步啊，城市嘅更新啊，拆咗啊，就係咁簡單啦。咁啊，連門牌號碼都係冇埋嘅，就唔係話嗰個門牌號碼變咗其他屋，基本上就係咁啦。咁好啦，我而家揾唔到早餐食，我而家翻過去市場嗰邊，豪賢路市場嗰邊睇下有啲咩好嘢食。好，經過不遠，我終於翻到嚟呢度。呢度叫炸粉街，咁啊，通常咧都係會叫炸粉街市場、豪賢路市場都差唔多啦。我哋唔好理佢啦。咁因為喺豪賢路上邊，咁啊朝頭早就好多靚女過嚟買餸嘅，你阿叔依然買咗袋早餐。咁啊呢度咧都仲有好多包點鋪啊，譬如話呢啲咁樣，其實都幾本地味道㗎。埋呢個市場咧，雖然唔算話勁大嗰種，但係都係附近一個比較便宜的市場。咁啊，總唔會翻到去三角市，咁啊三角市嘅固之然平咧。有時候如果你買得好多嘅話，咁啊梗係行遠啲都冇乜所謂。但係如果買兩條菜，你冇理由去三角市慳嗰1蚊幾毫係嘛？我再嚟啊，叔啊剪緊龍眼，有觀眾就會問你點解老細要剪開支？其實之前曾經講過，有啲龍眼咧，如果佢剪咗枝之後咧，係會冇咁容易保鮮嘅，但係賣嘅時候咧就會剪枝咯。又有蔬菜賣啦，聽講話過幾日打颱風，梗係買定啲菜啦。不過通常生菜就不是太適合嘅，買啲乾水菜心。再嚟呢度就有大燒豬啦，同埋一啲乾貨店啦。咁如果我冇記錯喺呢度咧，其實係冇乜好多早餐檔嘅，唔似話翻到去西關嗰啲行過一間，行過又一間，一直往前行，我哋翻出去中山四路。嗱，有啲又一律清貨喎，有啲又繼續做生意喎。我記得之前曾經有一次嚟過呢度，同老婆去飲茶，前邊嘅應該係叫做武林廚神嗰度飲茶。咁啊，當時飲完茶咧就嚟呢度打針嘅，揸住身份證就得㗎啦。係啊，唔知第一針定第二針，好方便嘅。咁啊，當然而家就唔需要再擔心呢啲事情啦。感覺上今日真係唔算多人喎，可能呢度近豪賢路，可能會唔會近中山四路嗰邊會熱鬧啲，不得而知嚇。同埋呢度咧，始終可能以前東山區應該都算東山區啦嚇，好多呢種民國風嘅建築物，一去到越秀區咧，感覺上係突然間少咗好多。
呢度有一個，平時仲賣下餸嘅喎。我記得以前呢度有一檔係賣雞好熱鬧嘅，但係而家好似唔知去咗邊啦嚇。呢度係炸粉街88號。咁啊，再往前行少少，呢度就有一個學校啦。我都向觀眾求證過嘅，如果我冇記錯，佢唔係叫炸粉街中學，應該係叫豪賢路中學啊。咁當然而家就已經改咗名啦，附近嗰啲學校大多數都改咗名㗎啦。嗱，上邊個門牌咧，嗰個舊名咧都仲未抹走嘅。豪，我見到個豪字，咁啊即係以前係豪賢路嘅名啦，係咪？確實行到呢一段時間咧，俾我感覺上真係好少人，唔同話翻到去西關啊，又或者龍津路嗰啲市場，朝頭早好墟冚㗎。而家呢度咧根本睇唔到墟冚或者熱鬧兩個字咯嚇，都係老城區喎，點解會咁嘅咧？可能後生住得比較多，不得而知嘅。附近有冇大市場都有，但係都行得幾遠。咁相信呢度就係嗰位觀眾所提及嘅以前係一個集市嘅地方，因為我已經都見到路尾，即係中山三路車來車往嗰啲地方，真係不是太熱鬧喎。咁啱經過又同大家睇下附近樓價。咁啊，當然呢啲大多數都係二手嘅，同埋寫係咁嘅價錢嘅，賣又未必係嘅。咁但係都睇下炸粉街60平方米315萬，豪賢路右下角啊，345萬，總價係有86平方米。咁啊，上邊嗰啲豪賢苑就唔講，因為嗰啲係相對比較新嘅，又或者呢個德政北路精裝3房60平方米面積係239萬嘅。咁啊，甚至乎德政北2樓103平方米430萬。不過通常而家啲二手房嘅價錢咧都係降幅比較大嘅嚇。甚至乎左下角德政中路小兩房110萬，乜嘢資料都冇寫，咁可能個房間係會比較細。好，既然唔熱鬧，我哋都繼續往前行啦，冇理佢啦。可能夏天嚟買餸嘅人少，唔知啊。我哋往中山4路嗰個方向行過去。我仲記得我有一次直播係曾經嚟過呢度，然之後幫觀眾揾佢曾經住過地方嘅。咁炸粉中街呢度入過去，但係當時係失敗，揾唔到觀眾要揾嘅地方啦嚇。今日應該都揾唔到㗎啦。嗱，譬如好似面前咁咧，都有少量佢哋住戶攞啲菜出嚟賣下，又或者租咗俾人啦，不得而知。咁又或者會唔會係城管呢排管得比較嚴，都唔出奇啊！因為我總覺得呢度唔應該係咁冷清。不得不提，我哋喺呢度咧試過呢個聖記馳名手撕雞，中午嗰啲飯盒超平超抵啊！我哋見到手撕雞飯15蚊啫，仲要好好食嘅喎。係啊，如果大家翻到嚟咧，對呢個手撕雞飯感興趣咧，真係可以一試。跟住呢度又發現一隻好肥嘅貓咪，其實好惡嘅，哇！實在太早啦。既然係咁，不如咁我啱啱咧亦都收到另一個觀眾佢話想過去迎賓路嗰邊行下，咁即係解放北路啦。咁我唔係好肯定佢講嘅迎賓路係咪迎賓館隔離嗰度嘅。咁我暫且相信係先啦。不如趁住而家咁早，我又過埋去睇下啦。而家8點。經過不遠，我又翻到嚟西門口地鐵站，都係呢邊多嘢食啲。不過而家正值上班高峰期，8點8個字，哇鬧交啊！啲人逼到真係誇張啊！而且而家咧仲要係放暑假。不過如果係要翻學嘅時候咧，而家呢個時段啲小朋友應該都翻晒學㗎啦，就唔會話走嚟地鐵逼嘅。咁但係就或多或少都會有啲啦。個個就趕住翻工，就係咁㗎啦嚇。佢哋嘅早餐就係咁㗎啦。咁至於我咧已經諗到去邊度食嘢啦，我會往翻去中山六路嗰個方向，就喺前邊嘅啫，就唔去紫河路。
嗱，連披薩克咧朝頭早都係有早餐嘅，嗰啲小朋友就喺度打躉度過佢哋愉快的早上啊，因為有冷氣啊嘛。我應該係會去前邊啊，近馬路巷嗰度咧有一間潮州魚蛋粉做咗好多年㗎啦，我一路都想試，但係好多年都未試過，就趁今日過去試試佢。我嘅嘢食就到咗啦，究竟係咪真係咁好味啊？我都好多年未食過㗎啦。應該如果冇搞錯，佢哋另外一間分店喺西堤大馬路嗰度食過，但係我唔知係咪同一間。咁咧，但係咧好嘢食咧就要大挑戰，冇冷氣嘅，除咗啲冇先啊都係。我面前呢個就係一個魚蛋粉，咁就包羅萬象，什麼都有嘅。呢、個就要俾個拉冇冷氣係我嘅問題啫啊！咁啊有魚蛋啦，有肉卷啦，有魚皮角啦，牛肉丸啦。咁下邊咧就係粉底，但係粉底睇上去係優粉呢種啊。咁天氣熱點食咧？諗下先。而且不得不提嘅咧，佢哋除咗啲粉好食咧，其實辣椒醬都好好。我決定咧留待最後先食啦，如果唔係真係頂唔順。炸魚皮就同我哋平時去到其他啲魚蛋粉檔食到嘅相差無幾。都係呢種浸咗湯之後咧，只要唔係浸太長，都唔會話變到好腍嘅。咁但係當然啦，浸過湯之後咧，就肯定會有少少變腍嘅。仲有一種咧係浸極都唔腍嘅，嗰啲咧其實我就唔係太中意嘅。接落嚟試下魚蛋啦，嗱佢係呢種又唔算話大粒嘅中粒魚蛋，因為有啲咧我食過係再細粒啲嘅。有魚味嘅，魚嘅味道嘅，就唔係話淨係得彈牙咯，我好怕嗰種嘅。有啲咧仲勁過便利店嗰啲彈牙到嗰啲，真係好驚嘅。便利店嗰啲咧已經係底線嚟嘅。咁裏邊食得出有魚肉啦，但係又唔會話有啲有魚骨係有啲打唔碎啲魚骨喺裏邊，即係講明會唔會佢落得嗰啲奇奇怪怪啲東西比較少。嗱，我估應該係咁啦嚇。牛肉丸同鮮牛魚蛋一樣啊，牛肉丸咧都唔係話嗰種好細粒，有啲咧我有個老友佢係汕尾人嚟嘅，佢俾嗰種魚棗我，呢種咧就唔同魚棗嘅。我講緊牛丸喎，係啊，佢哋有啲牛丸咧都會做到魚棗咁樣樣嘅。相比起牛肉丸咧，我係更中意佢啲魚蛋。牛肉丸佢裏邊咧唔會話食得到好多牛肉嘅纖維，因為有啲咧佢會爆汁喎，嗰啲通常會叫做牛筋丸啦，呢、個就唔係牛肉丸嚟嘅。味道係似魚蛋嘅。接嚟到呢個咯，呢、個係我最期待嘅。如果講牛肉丸係好似有少少失望，呢、個咧就有意外驚喜啊！佢裏邊咧，係有好新鮮嘅肉㗎，係一種肉嘅回甘嗰種味嘅，又唔會話有魚肉嗰啲腥味。通常你哋會叫呢個咩咧？我哋就叫魚皮角嘅，咁其實應該係叫魚餃㗎吧。粉咧，我決定都係擺到最後嘅，因為實在太熱啦，怪唔得佢哋客人並不太多咧。接落嚟到呢、個。呢個都幾好，唔會太腥，都仲食得出有肉嘅味道。暫時咧真係呢個可能會10隻手指有長短嘅短嗰隻啦嚇。跟住嚟試下啲粉先啦，不如。哇！粉食過啦，真係意外驚喜。最初咧，我係好擔心佢係嗰種唔靚叫優粉啊，我哋。但係其實咧，佢係呢種粉幼身嘅河粉，雖說不能講話係手工粉，但係咧就好似手工粉嗰種口感嘅。我都食過不少魚蛋粉啊，或者呢啲河粉啊，唯獨就係松桂路嗰間最好食嘅。呢個咧已經係拍得住嘅。不過咧，因為實在天氣太熱，如果落少少辣椒醬咧，就更好。等我食到後邊先。終於咧，差唔多食完啦。接落嚟就到，辣椒醬出場。咁佢都唔叫辣椒醬，你應該叫辣椒油啦少少好啦。同埋咧要擺隻羹上啲辣椒油，會唔會真係好辣咧？試下個魚蛋先啦，係咪啊？幾好。接落嚟等晒落個碗度啊！哇！粉咧要同啲辣椒醬撈勻先至好食㗎。
因為咧，如果你一邊辣一邊唔辣咧，係唔得嘅。咁同埋呢碗粉咧係我自己嘅，如果係人哋嘅，梗係唔好咁搞啦，係咪先？擺咗落去之後咧，真係唔同咗喎，好食好多啊！但係咧又真辣嘅。另外咧，不得不提嘅湯底啊，都係用北糖熬嘅，即係睇到啲顏色咧係白色嘅。不過咧嗱，有樣嘢咧就要講清楚先。之前咧我咪講過，我曾經去過西堤大馬路嗰間食過，唔知係咪佢嘅分店啦。不過其實佢養生廣州茶嘅。咁咧，我堂細佬咧都成日喺嗰度食，佢就話味精太重，我唔覺嘅。咁但係確實有啲魚蛋粉鋪頭咧，佢哋係好中意落味精嘅。至於呢個有冇，我當然冇辦法證實得到啊，因為落咗味精，依家除非佢好重手咧，依家都未咁快食得到嘅。但係如果有嘅話咧，我喺留言區嗰度同大家講翻啦嚇，我哋確實都會食到好多，有時候真係好辛苦嘅。你可以鹹，你可以辣，你可以冇味，但係我接受唔到味精。呢個唔知有冇？我覺得應該冇。好，我快啲食飽飽，跟住就去揾觀眾住個地方。好啦，我又食飽飽，大家睇上去覺得點咧？咁啊都係正常表現，不過不失啦。好老實講下，可能以前食得好嘢少吧嚇，而覺得好勁。咁啊，而家咧就可能食得好嘢多，係正常啦嚇。呢個價錢亦都係18蚊喺呢度嚟講合理啦。嗱，譬如之前曾經去過前邊啊，百年老字號傳統雲吞麵店。咁啊，都係大概咁上下價錢㗎啦。你話賣到13蚊一碗，咁好少啊。城中村啊，唔排除都會有，都未必做得到。嗱，譬如呢度咁樣樣，之前食過，而家賣緊加大係16蚊嘅。好啦，廢話少講啦，而家就過去六榕路嘅方向，我哋會喺前邊往左。好啦，經過不遠又翻到嚟六榕路呢度最出名咩嘅？咁梗係六榕寺啊！不過今日唔係行六榕寺，係揾觀眾意曾經住過嘅地方啊。咁啊，佢描述嘅路名叫做迎賓路。咁但係即使唔上地圖查詢都好，我都知道啦。好似係冇呢條路㗎。咁會唔會就係迎賓館隔離嗰個叫做迎賓路商業城？好似係咁叫啊嚇。嗰個位置咧不得而知，我哋去到先至再講嚇。繼續往前行就已經係六榕寺㗎啦。咁又講下旅遊資訊啦。如果各位觀眾咧翻到嚟想，我帶親戚朋友或者你自己過嚟六榕寺呢邊參觀下嘅話咧，咁啊喺西門口地鐵站出嚟行大概10分鐘左右就可以㗎啦。咁同埋對面仲有個餐廳都係唔錯嘅。不過我今日就冇選擇佢嘅啫，就係大可以啦。之前同老婆食過一次，如果係秋涼時分過嚟，應該係會好啲嘅。食腸粉咯，係即係點解我唔會食咧？係因為又係食腸粉嘅。啊，講翻轉頭，大家知唔知點解我哋咁中意食腸粉？尤其係夏天，大家睇下我先頭就知㗎啦。就算有冷氣，莫講話佢冇冷氣，就算有冷氣咧，都係食到一頭汗㗎。我啲汗咧抹到依家都仲抹緊，佢頭髮濕晒㗎啦已經。係啊。咁所以咧，其實腸粉就係其中一樣最好嘅早餐嚟嘅，係啊。朝頭早如果你見到有人坐喺度食早餐咧，基本上都係腸粉，就係咁啊，唔會有炒牛河，唔會有其他嗰啲咩蒸個飯啊，冇嘅，唔會有嘅，大多數都係腸粉，因為熱啊。好啦，經過不遠咧，我哋嚟到迎賓館嘅後門啊。咁之前咧，亦都同老婆嚟過呢度飲茶嘅。嗱，老實講嚇，咁嘅價位咧，我都唔怕講啦。真係體驗並不是太好。咁然之後，當然亦都唔排除一個可能就係話咁啱，因為嗰陣係啱啱開放翻啊，可能啲大師傅全部中晒招，個個都喺後邊揾啲服務生啊嚟處理咗佢，啲包都係蒸嘅啫嘛，係咪先？咁啊出品不是太好嘅。但係如果各位香港觀眾翻到嚟，呢度有好處就係有中旅巴士站咯，基本上就係咁啦。咁如果你話坐巴士之前想食少少嘢先，咁都可以考慮嘅。但係就真係唔好抱太大期望，同埋唔好同以前嘅迎賓館比較，真係我都好少會咁講。不過裏邊啲古樹就真係好多咯，可以睇到好多古樹。如果我冇記錯，應該係會喺前邊嗰度轉右出翻到去
都唔使啊，就係前邊嗰個位置啫。不過老實講，同先頭一樣，可能揾得到嘅機會係會比較少嘅。觀眾要揾嘅係32號同埋28號嘅嗱，迎賓路商業街就喺對面啦。咁啊，如果用迎賓路呢3個字嚟搜索嘅話咧，我就只能揾得到呢度啦。至於地理位置方面，先頭我哋就喺中山6路過嚟啦。咁啊，鏡頭應該前面都見得到啦。往左轉就係培福立交，往右轉就係解放北路。前邊打橫嗰條路就叫百靈路。咁啊，兜兜轉轉就可以去得到廣州市第一人民醫院，然之後去翻人民路嘅。咁啊，我哋呢度咧就應該係已經嚟得到迎賓路，條路就不是太長的。等我揾下門牌號碼先。首先見到係一種呢啲咁古舊嘅民國風嘅建築物，呢度附近真係好多嘅。喺越秀區嚟講咧，應該呢度附近係比較多，即係中山6路啊、百靈路啊，又或者我而家所在嘅迎賓路呢度咧，一出翻去外邊，解放北又少咗好多。咁啊，再嚟啊，揾到啦！迎賓路，真係揾到喎，32號啊！睇嚟好彩喎嚇，今次真係打定輸數㗎啦。咁啊，就係呢棟樓啦，32號，佢應該係一個門牌，一棟樓就幾個門牌嘅。咁啊，我而家面前見到呢個應該係租咗出去嘅人使用啦，係有居民居住嘅肯定。就係呢種咧，又係先頭所講好民國風嘅建築物。呢條巷咧就叫小茶巷。等我行前啲睇下見唔見到28號？不過唔排除28號會喺我右手邊嘅。嗱，冇錯，呢個門牌已經係小茶巷嚟㗎啦。一路行翻出去應該就係百靈路啦。嗱，前邊應該就係百靈路啦。再換個角度喺呢邊睇下，整得幾企理喎。佢唔係話嗰啲防盜網搞到亂七八糟，唔係好規範嗰種嘅。咁應該係重新或者有街道規管之下、協調之下整㗎啦。始終咧係一啲比較舊嘅建築物，你唔可以話我中意整點樣樣就點樣樣㗎嘛，係咪先？咁啊，有電線嘅都係外露嘅，都好正常啊。通常我哋廣東都係咁㗎。你打颱風咧，有時候唔係太方便啊。如果全部埋晒地下，咁當然啦，有啲都埋咗喺地下嘅。嗱，再嚟睇下上邊，1、2、3，哇，足足有4層，而且唔係似西關嗰種咧，好舊嗰啲加建嗰種嘅，有冷氣機嘅。見到有不少冷氣機，同埋前邊呢度有門入去，我估會唔會呢度就係居民上樓嘅地方咧？再嚟門口上邊仲有一啲木製嘅窗戶喎，還好，最尾都能夠揾得到。咁接落嚟，我想揾埋28號同一位觀眾，佢話想睇埋28號，咁會唔會係呢一度咧就唔出奇啊？我哋行少少再講，都係揾到門牌啊！嗱，我而家呢度見到咧就已經係26號、24號，咁會唔會28號喺呢個位置咧？因為係啦，已經見到啦，迎賓路28號102，咁即係就喺先頭32號門牌號碼隔離嘅。同樣地咧，都係呢一種民國風嘅建築物嚟，而且有啲咧仲要係冇防盜網㗎，冇鋁合金嗰啲防盜網咧，金屬防盜網唔係鋁合金，嗰啲木製嘅窗戶啊。呢棟樓睇上去就可能會係拼出嚟，中間明顯睇得到有拼接嘅痕跡，因為兩間屋嘅風格唔係好同，不過睇上去都係差唔多年代，而且呢一間先犀利喎。呢邊咧，呢度係26號啊嚇，呢度呢一間咧嗰個陽台咧仲好有特色嘅噃，係呢種小陽台飄出嚟嘅。咁同時呢度亦都會有好多屋咧出租用作商業用途，可能賣下一啲手工藝品，一啲賣茶葉，不得而知啊嚇。仲係呢一種木製嘅窗戶啊。前邊呢度轉入去就係大茶二巷啦。好啦，今集影片亦都到呢度為止啦。希望我嘅答案可以滿足到呢2位觀眾啦。同樣地，如果各位觀眾有你想我幫你拍攝你曾經住過地方嘅話，請喺我任何一條影片下邊留言啦。下集見。